大家好，我係博耀齒科嘅吳醫生。呢段時間呢，有啲人問我咩情況下需要補牙？首先補牙呢就係蛀牙啦，仲有呢就係隙狀缺損啦，就係刷牙啊，刷喺牙頸嗰度有條凹槽嘅情況下，就太深啦，就需要敏感啦，就需要補下牙。仲有一種咧就係咬崩咗啊！如果咁樣情況下都係要補，但係又有啲人問我話補牙有冇禁忌症㗎？比如掹牙嘅禁忌啊，咩高血壓、高血糖、心臟唔好啊，咁樣要唔要避忌呢？唔補得啦？呢個情況下呢係冇有太大嘅界限嘅。比如高血壓如果200嘅時候。你自己嘅血管隨時都會砰砰聲㗎啦，你仲喺度補牙，刺激到心率都高啦，係嘛？冇話血壓高唔高，咁樣嘅話，一般係血壓要稍微平穩下，呢啲就可以補㗎啦。太高呢就冇建議，係要休息好先再嚟選擇心情好嘅時候補啦，係嘛？血糖高呢係冇有咩絕對禁忌症嘅，血糖幾高對補牙係冇影響嘅。仲有一個呢就係心腦血管病啦。如果喺深緊半年內嘅話，我哋一般係唔建議掹牙，但係冇話唔建議補牙喎。但係補牙我哋要點樣就住嚟呢？首先清潔嘅時候，補牙係需要清理嘅。清理個牙窿嘅時候呢，我哋一定要係選擇輕柔嘅手段。之後呢，甚至係可以加啲麻藥，唔俾佢喺痛嘅情況下清潔。咁樣嘅話就係可以避忌嘅，唔係叫做禁忌症，係可以補牙嘅。補牙真正嘅禁忌症啦，係一種叫做對塑料過敏嘅情況下，係盡量唔建議樹脂補牙，因為我哋而家市場上大部分補牙材料都係叫做光固化樹脂。一般如果有特殊體質嘅係有塑料過敏嘅話，我哋係唔建議用樹脂補。